每次整照燒雞扒咧，我屋企嘅小朋友啊都會刨多半碗飯㗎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呢個家庭版照燒雞扒嘅極簡做法。傳統嘅照燒雞扒咧係會用到日本嘅一啲調味料嘅，好似清酒啊、味淋啊嗰啲嗱，我都冇嘅。今日浩姐咧就用我哋屋企最常見嘅調味料嚟整，都可以整到差唔多嘅味道㗎。而家咧我哋先將啲雞髀啊起下骨先。今日買雞髀咧成27蚊一斤啊，真係有啲貴啦。如果你有鉸剪啊就盡量用鉸剪，因為咁樣咧就比較簡單一啲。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請呢個熱心嘅老闆娘嚟幫手嘅。啲骨咧，我哋就留翻嚟煲湯用啊吓。我哋咧將啲肉厚嘅地方咧先切一切，等陣煎嗰陣時咧可以熟得均勻啲啊嘛。兩邊咧都撒翻啲黑胡椒同埋鹽，咁等佢有翻啲底味。整一個照燒汁，我呢度咧係2隻雞髀嘅量，米酒落20克，生抽咧就25克，老抽就5克，蠔油咧就10克，蜂蜜咧就15克，白糖15克，清水50克。OK， 搞掂。而家咧我哋就先煎下個雞髀先，雞皮向下，我哋開中小火。輕輕咁掀起佢咧，睇下煎到咩程度。煎到咁樣咧，就已經差唔多噶啦。睇下靚唔靚？翻面之後咧，再煎佢2-3分鐘，同樣咧係煎到金黃嘅。將照燒汁咧就倒落嚟，煮滾啲湯汁，轉中小火煮5分鐘。開大火收汁。OK， 已經收得差唔多噶啦吓。我哋咧就擺翻個盤，呢啲咧係我頭先焯嘅蔬菜，淋翻啲照燒汁上去，再滲啲芝麻上去，搞掂。啲雞扒超嫩啊，啲肉又多汁喎，超級送飯啊！用呢個做法咧，你又可以照燒魚啦，又可以照燒豬扒啦，總之啊，萬物皆可照燒啊！